每次一降溫咧，屋企人就仲開心啊，因為各種嘅雞煲啊、牛煲啊、啫煲全部都可以食到啦。咁好正嘅，生蠔寫身咧又嫩又鮮甜，嗰啲雞翼啊連骨頭都入晒味啊！哇，真係超正啊！快啲收財親試一試啦！開咗殼嘅生蠔咧，我哋放入碗入邊先。下邊重點，碗入邊加翻2羹麵粉、1羹鹽，學似咁樣輕輕咁揸佢。但係咧唔可以太用力嘅。如果揸好之後咧，用清水沖多佢幾次，咁就乾淨晒啦。跟住我哋將啲雞翼洗翻乾淨先，記得用廚房紙巾吸乾表面啲水分，再將佢對半咁切開，咁樣煮嘅時候啊更加之入味。調味咧就係加翻1羹仔鹽、半羹仔白糖提鮮，再加翻啲生抽、蠔油，最後再加翻殼生粉同埋少少花生油。生粉咧可以鎖住雞翼嘅水分，煎嘅時候咧冇咁容易老嘅。跟住我哋用手將佢撈勻，醃翻佢15分鐘左右。跟住落嚟，我哋燒熱隻鑊先，加翻啲咁多油，等油熱之後咧，再將啲雞翼放入去，用中火煎佢5分鐘，將兩面咧都煎到金黃咁樣咧就 OK 啦。唔使全部煎到熟晒嘅，因為後邊咧仲要放入砂煲入邊焗，煎得太熟咧，陣間再焗咁就老晒啦。跟住我哋燒熱隻砂煲先，再淋翻啲咁多油，放翻啲薑啊、蔥啊、蒜片入去爆香佢。聞到香味之後咧，我哋再墊翻一層炸腐竹，跟住將啱啱煎好嘅雞翼咧倒入去，將佢擺整齊、擺均勻。千祈唔好堆埋一齊啦，如果唔係受熱唔均勻咧，就有啲生有啲熟噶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調一個萬能嘅料汁先。碗入邊加翻殼生抽、少少白糖、半殼蠔油，再滲翻啲黑胡椒同埋半碗仔清水，將佢攪勻。跟住再將啲生蠔鋪喺啲雞翼上邊，再淋翻啱啱調好嘅醬汁，烘翻個蓋，用中細火焗佢8分鐘，等啲生蠔同埋雞翼咧索晒啲味道入去。出鍋之前記得淋一圈米酒，咁樣咧更加之香啊！而且咧仲可以中和下啲腥味嘅。開蓋之後灑翻少少葱，一道咁香噴噴嘅生蠔雞翼煲咧就搞掂啦。嗰啲生蠔肉咧真係又肥又嫩滑嘅，啲雞翼咧鮮嫩多汁，超正啊！今次呢個做法學識咗。